Hello，大家好，又係我卡卡老師啊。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有關培養主動性啦，或者表達能力嘅分享喎。因為其實小朋友去到3歲嘅時候，其實佢嘅表達能力都已經好好㗎啦。其實小朋友喺表達能力嘅培養方面，最緊要就係家長要協助。家長要協助係點樣協助？就係俾機會佢同埋做示範啦。例如見到人有冇打招呼？首先你要問下你自己，你自己有冇同人打招呼先？除咗此之外，仲有買嘢嘅時候，我哋本身有冇禮貌呢？或者買嘢嘅時候，識唔識講唔該，或者發問問題？其實如果小朋友喺你隔離嘅話，佢會聽住你講，聽住你去問，聽住你去回應嘅噃。所以小朋友其實由2歲同你去街嘅時候開始，佢已經係學習緊。嚴格嚟講，其實佢一出世已經學習緊添啦。因為佢開始嘅時候係未識講嘢，而慢慢跟住大人嚟學。咁所以你哋講嘢嘅時候都要小心留意。喺日常生活裏面，我哋可以做一個示範，同小朋友去溝通，回答佢問題。當佢去到2、3歲嘅時候，開始成日問你點解啊？點解啊？咁嘅時候，佢嘅求知欲強，亦都學習能力開始強，你就要有所回應。例如答佢嘅時候，你要解釋俾佢聽，或者慢慢加一啲嘅詞語，例如形容詞、數詞、量詞，或者係一啲特別啲嘅連接詞或者連詞啦。例如你開始嘅時候，可能真係講單句，你係問佢係咪想要一樣嘢，可能你要教佢話：我想要玩具，我想食麵包，我想食餅乾等等。但係慢慢你就會加埋一啲嘅數詞量詞俾佢啦。我想要一個麵包，你會問佢你想食幾多嘢？或者你會問佢一啲唔同嘅嘢，你就要佢答埋個數詞或者量詞。咁你做一個良好嘅示範嘅時候，佢就會記得啦。慢慢久而久之，佢就會接收咗好多唔同嘅數詞、量詞、形容詞啦。咁再落去嘅可能就會話因為、所以、如果、但係。呢啲字你都要加埋落去咯喎，咁樣你就會令到小朋友嘅語言表達越嚟越豐富，越嚟越強。除咗日常生活裏面，我哋可以加，其實日常生活唔足夠嘅噃。日常生活只係我哋提供一啲機會去俾小朋友喺平時冇壓力、無拘無束之下去答到問題，或者去表達到自己。但係一啲嘅訓練，我哋要加強。例如為佢哋第日考試去預備啦，或者去面試預備啦。小一面試嘅時候，好多時都會有語言表達嘅分數，呢個係一定㗎啦。咁去考小朋友唔單止淨係講嘢嘅喎，唔單止淨係回答問題嘅喎，可能佢會叫佢講故事，或者講程序圖，或者喺小朋友回答問題嘅時候，佢嘅組織能力係咪強呢？有冇系統？有冇邏輯思維？咁呢啲都係要喺日常生活去鍛鍊。如果你而家嘅小朋友係2歲、3歲，你就可以開始去培養佢表達能力啦。咁就係喺日常生活裡面加強，或者喺你講故事嘅時候用啲誇張啲嘅表情啦。講故事嘅時候，其實唔單止係可以讀字，最緊要其實係睇圖畫講翻出嚟，因為其實小朋友係未識認晒所有字，咁所以睇圖畫就係最幫到佢哋㗎啦。咁你可以睇圖畫，令佢講翻個故事出嚟啦。講故事嘅時候，仲可以加啲形容詞落去，誇張啲嘅表情。有時候甚至可以扮埋角色裡面嘅聲音，好嬲嘅聲音，好開心嘅聲音，或者有疑問嘅聲音，呢啲都可以幫到小朋友加強佢哋嘅表達能力嘅噃。除此之外，我哋記住喺講嘢嘅時候，
仲要加啲語氣，咁樣先可以幫到小朋友表達㗎。咁而你講到有系統嘅表達，咁你記住啦，有系統嘅表達都要訓練嘅喎。日常生活係一個好好嘅例子，例如你叫佢複述翻喺學校做過嘅嘢，複述翻佢今日晏晝做過嘅嘢，咁你就可以有系統要去組織翻啦。開始嘅時候唔好太深，可能問下佢：咦，你今日晏晝喺屋企工人姐姐或者係 Auntie 同你做過乜嘢啊？你最開心係玩過啲乜嘢啊？咁你就可以等佢講翻：我今日最開心係玩 puzzle。咁跟住有做過啲乜嘢啊？跟住我可能係去食咗茶點啦，或者係休息睇下電視啦，聽下兒歌啦，呢啲都係嘅喎。咁你就教佢啦，講咗一樣嘢，跟住第二樣，跟住第三樣，慢慢就加翻。我第一做咗玩 puzzle，跟住第二我係去食茶點，第三我去聽咗個故事或者兒歌等等。咁你就有系統，令到小朋友去慢慢將件事，而佢喺日常生活裏面亦都可以有系統咁慢慢將佢所做過嘅嘢表達翻出嚟啦。呢啲都係一啲嘅技巧。如果你喺日常生活唔幫小朋友去培養嘅話，其實去到返學佢就先至剛剛開始，或者係淨係得返學嘅機會開始嘅話，咁樣對小朋友咧就唔足夠嘅訓練啦。咁唔足夠嘅訓練影響到佢嘅就係第日語言表達要慢慢喺學校嗰度學啦，機會減少啦。咁亦都令到佢咧可能第日去面試嘅時候，亦都唔係有太好嘅準備啦。咁呢啲都係我嘅少少心得啦。如果家長有興趣繼續去探討落去嘅時候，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咁我再覆返你哋啦。今日分享到呢度，拜拜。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嘅話，記住撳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